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今日係整煙三文魚煎雞蛋，材料係雞蛋2隻、煙三文魚1包。攞隻碗出嚟，打開雞蛋，跟住用筷子將雞蛋攪勻。煙三文魚用鉸剪剪碎，開大火，唔使落油，放啲煙三文魚落去煎。啲三文魚煎咗一陣啦，見到啲三文魚都開始慢慢變色啦。有啲都黐埋一嚿嚿，咁我哋揾筷子將佢鬆開。影片睇到嚟呢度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跟住放埋啲蛋液落去，等佢同啲三文魚一齊煮一陣。見到啲雞蛋都開始凝固咗啦，咁我哋就反轉佢，再煎另一邊。用鑊鏟將啲雞蛋整碎，啲雞蛋煎到兩邊都金黃色啦，咁樣我哋就可以將佢畢起㗎啦。煙三文魚炒蛋，無論攞嚟送粥或者夾麵包，都十分美味。煙三文魚炒蛋咁樣就完成咗啦。睇完片之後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仲有大量嘅煮餸影片，可以登入下邊 info box 參觀。